咁喺音樂工作嘅路途上面啦，難免就會有失意同埋灰心嘅時候。咁你當時會用咩心態去面對同埋去度過呢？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一啲失意啦，或者好多困難嘅時刻咧，都係一啲機會俾你去重新去諗下，咦，其實我係唔係有一個更大嘅能力？即係我覺得個天俾一啲難題你，係相信你係會可以跨得過嘅。因為有時候如果我哋冇挫折啊，冇困難，我哋就好容易 stay 咗一個 comfort zone，覺得啊咁樣已經好好啦。但係其實可能有時候你可以更好，或者你而家覺得你自己係低谷，但係如果你動一動腦筋或者轉一轉個思維，可能有你更好嘅嘢會等緊你喎。咁都記得你之前曾經就因為工作壓力大就失過聲啦。咁面對好大壓力嘅時候，咁你又有啲咩方法去撐過或者去減壓呢？我覺得當遇到好大嘅困難嘅時候呢，就唔好，當然當嗰一刻嗰個心情係會有啲低落啦，有啲覺得自己係咪唔夠好啊？咁但係我覺得反而唔好 focus 喺呢一個痛楚裏邊，反而要去諗點樣去解決呢一個問題先係重要咯。咁第二咧，我自己當時我記得我失聲嘅時候咧，我就係當然我都好驚啦，因為我把聲就係我嘅事業嘅好重要嘅全部啊嘛。咁但係我都不斷咁提醒自己，我要尋求唔同嘅方法去揾翻自己嘅聲音，例如我去試唔同嘅唱歌嘅方法啦。跟住我亦都會試唔同嘅治療啦，跟住我亦都會問身邊一啲朋友，即係我覺得求救都係緊要嘅。即係當你覺得你自己喺一個困境嘅時候，有時候問一問身邊你覺得信得過適合嘅人，可能佢會俾到一啲意見你係好嘅，然後你就可能再去試下其他方法，都係一個覺得減壓嘅方法咯。咁今年中一二嘅同學咧，都可能要面對更深嘅學業同埋選科啦。咁你有冇咩嘢想説話想同佢哋講，鼓勵下佢哋啊？學業我覺得讀書係 stress 嘅，因為我自己都係讀書嘅嗰陣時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對自己要求都好高嘅。咁但係我又覺得要 work hard play hard 咯，即係你好努力讀書，咁但係你都唔可以將所有嘅時間淨係埋頭苦幹。可能你好辛苦讀咗可能呢個禮你好好 plan 你嘅時間啦，即係可能你讀咗譬如3-4個鐘啦，已經覺得好攰啦，咁就可以去行個圈啊，或者係做一啲放鬆心情嘅嘢，即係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方法啦。有啲人可能打個電話俾朋友傾下偈，已經可以係放鬆嘅。我都係其中一樣我會做嘅嘢啦，或者係食嘢啦，即係我覺得食嘢都幾可以減壓嘅。咁就揀一啲會令到你自己開心嘅，譬如我可能會食雪糕啦，係一個令到我減壓嘅嘢啦。咁係咯，呢啲就係我自己覺得喺壓力，每個人嘅方法唔一樣。總之就唔好轉牛角尖咯，我覺得。多謝你嘅回答。